隨住人口老化，認知障礙症咧已經成為全球關注嘅公共衛生議題。佢唔單止影響個人嘅記憶同埋生活，亦都係對家庭同埋社會咧帶嚟一個深遠嘅挑戰嘅。根據澳大利亞認知障礙症協會嘅官方網頁顯示咧，2025年嘅時候咧已經有超過43萬嘅人咧係患有認知障礙症，咁亦都係咧澳洲女性嘅主要死亡原因，亦都係咧整個澳大利亞人口嘅第2大死因。咁我做呢個資料搜集嘅時候咧，我都好驚訝，同埋都發覺咧原來坊間有好多嘅謬誤嘅。今日咧，我哋好榮幸請到悉尼大學共面認知障礙症嘅項目主任 Cynthia， 同埋華人服務社家居高齡服務部行政主任 Wendy 莫姑娘咧，同我哋分享今日嘅話題嘅。我哋會分析下咩叫認知障礙症啦，佢嘅成因啦，亦都會有一個實用嘅症狀清單嘅，同埋咧，我哋都會分享咧華人服務社咧有啲咩嘅支援服務嘅。歡迎嚟到 CAST 天地，呢個係一個集健康資訊同埋澳洲生活嘅頻道。我哋每一集都會帶嚟唔同嘅主題，令你更了解社區薪資同埋國家福利。如果大家中意呢個頻道嘅，記得訂閱、點讚同埋分享啊！歡迎你啊 Cynthia 同埋 Wendy。大家好，大家好，我係 Wendy。咁咧，不如我就先問咗阿 Cynthia 先啦，可唔可以同我哋簡單介紹一下咧認知障礙症係啲咩，同埋佢同一啲老化引起嘅記憶衰退有啲咩唔同咧？好啊，多謝晒 Lily 呢個問題啊。咁我或者都介紹下我哋個計劃先啦。咁其實我哋咧係嚟自悉尼大學嘅共面認知障礙症嘅計劃嘅。咁我哋呢個計劃咧，其實就係聯同喺悉尼有幾間唔同嘅大學啦，同埋多元文化機構啦，一齊去推展嘅一個推廣計劃。咁希望咧可以幫助華人啦、越南人啦，同埋阿拉伯人嘅社區都去認識究竟認知障礙症係啲咩咧咁樣。咁其實認知障礙症呢個名好似好翹口喎，好似好難，好少聽喎。咁但係咧，其實咧呢一樣嘢咧，我哋都好熟悉嘅。以往咧，我哋有個譯名就叫做老人痴呆啦，或者失智症啦，或者腦退化啦，可能大家都聽過㗎啦。咁其實咧認知障礙症咧，我哋好想去推廣，讓大家知道呢一樣嘢咧，其實認知障礙症係一個疾病嚟嘅。咁英文名啦，其實無論係咩譯名都好啦，英文名佢都係dementia。咁而家喺澳洲咧，我哋一般咧都會採用認知障礙症呢個名嘅，因為呢個咧我哋都相信係一個比較準確嘅翻譯啦，同埋聽落咧都唔會有歧視嘅感覺嘅。冇錯。咁認知障礙症其實係一個腦部嘅疾病嚟嘅。咁佢並唔係自然嘅老化，即係話咧唔係老咗就會咁㗎啦，老咗就會有㗎啦。其實唔係㗎，因為有啲人咧可能佢好長壽，90歲、100歲都未必會患上認知障礙症嘅。咁所以佢帶嚟嘅有同頭先阿 Lily 問同一般老化有咩唔同咧咁？因為認知障礙症咧係一個腦部嘅疾病啦，佢帶嚟嘅影響咧其實唔係單係記憶嘅問題。有啲人佢有認知障礙，但係佢唔一定係記憶出問題嘅，可能喺佢嘅情緒啦、行為啦，或者係個性上面咧都會有啲改變嘅。其實咧，我做資料搜集嘅時候咧，都發覺咧，坊間其實真係好多嘅謬誤嘅。其實咧，而家認知障礙症喺澳洲有幾普遍呢？其實認知障礙症喺澳洲真係好普遍㗎。咁咧，而家喺2025年啦，我哋都知道喺澳洲咧，其實有超過43萬人已經係患有認知障礙症㗎啦。咁意思係咩咧？即係話咧，65歲以上嘅人咧，其實每12個就有一個患上認知障礙症嘅。咁而根據咧最近澳洲健康與福利研究所嘅報告咧，去到2065年喺澳洲患上認知障礙症嘅人數咧，更加會超過100萬㗎。哇，都真係好普遍喎！真係可能係身邊嘅人都好容易會患上呢一個認知障礙症啊！咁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咧？其實主要嘅成因係啲咩咧？關唔關遺傳啊，或者我哋嘅生活方式問題咧？呢個都係好多人會問嘅問題嚟㗎。咁認知障礙症咧，其實頭先都講啦，佢係一個腦部嘅疾病。咁其實咧，呢個係一個腦部疾病嘅統稱嚟嘅。咁意思係咧，認知障礙症其實唔止一種㗎，佢係有超過100種，佢係涵蓋咗超過100種嘅腦部嘅疾病嘅。咁包括阿茲海默啦、血管性認知障礙症啦、
額顳葉認知障礙症等等，咁就好似癌症一樣啦，都係一個統稱嚟嘅。咁即係癌症啊，我哋聽到癌症好似係一個病，但係其實當中係包括咗好多唔同嘅癌症，例如肺癌啊、肝癌啊、乳癌啊等等，認知障礙症都係一樣。咁而唔同類型嘅認知障礙症咧，其實佢哋嘅成因都唔一樣嘅。咁我哋都喺研究發現啦，認知障礙症亦都唔係一個單一嘅因素，話因為係咩原因就直接導致認知障礙症啦。其實唔係咁樣嘅。咁頭先 Lily 你所提嘅遺傳啦、生活方式啦，或者其他疾病咧，其實都有關係。咁我哋睇一啲嘅風險因素啦，作為女性啦，或者年紀增長啦、年紀大啦，甚至佢後生嘅時候、細個嘅時候接受個教育程度比較低啦，或者屋企係有一啲家族嘅認知障礙症嘅病史等等，呢一啲咧其實都係患上認知障礙嘅風險因素，即係機會比較高。但係咧並唔係話我哋冇嘢可以做喎咁樣，因為我哋喺研究裏面都發現咧，頭先講嗰啲係唔可以改變嘅風險因素，但係其實調翻轉咧，有好多嘅風險因素咧係我哋可以控制嘅。意思係話咧，我哋改變或者改善我哋嘅生活方式，其實可以大幅降低患上認知障礙症嘅機會嘅。例如係一啲不良嘅生活習慣啦，食煙啊、肥胖啊。或者好少運動啊，呢一啲其實都係會影響到即係導致認知障礙嘅風險會增加咯。原來係咁，原來有咁多嘅因素嘅。嗱，好多人咧都認為咧，即係主要係影響嗰個記憶啦。如果真係患上咗呢個認知障礙症，但係其實佢實際地對一個個人嘅生活有啲咩好具體嘅影響咧？因為咧認知障礙症其實係影響我哋個腦部嘅。咁我哋其實每個人都知道啦，我哋日常生活，我哋做任何嘅嘢，任何一個動作，簡單如我哋飲水、行路，其實都係個腦部去控制嘅。咁如果個腦部病咗，或者受咗傷，又或者佢患上認知障礙嘅時候，其實腦部裡面咧唔同嘅功能咧都會受影響嘅。例如係喺思維啦，喺記憶方面啦，有啲人成日都會唔記得嘢啊，係啊，呢個成日都好常見記憶嘅問題啦。但係咧有啲人咧就會可能佢係學新嘢，佢覺得好難啊，學嚟學去都好似好難學到一啲新嘅嘢，或者想學用一個新嘅電話程式，都係學嚟學去學唔到啦。又或者成日都會唔記得咗日子啊，唔記得咗時間啊。或者你同佢傾偈嘅時候咧，佢成日都會問一啲重複嘅問題喎。係啦，即係啲先兆啊，係咪？係啊，例如你同佢講，我哋聽日再嚟探你啦咁，可能佢過5分鐘又問你幾時嚟啊？係啊，都會有啲重複。咁一陣間你都真係要問下一啲嘅檢查清單，因為相信咧好多人都有 more or less 呢啲咁樣嘅情況出現嘅，都會擔心嘅。咁我最後問多個問題咧，就係咁呢個疾病其實點樣影響到屋企嘅成員咧？同埋當然啦，即係如果不幸有患上咗呢個，屋企人都已經係要多嘅照顧啦。咁過程裏邊通常會面對啲咩嘅挑戰咧？其實認知障礙症對於一個家庭嚟講咧，係一個真係成個家庭面對嘅挑戰嚟嘅。我哋都會睇係一個好長期嘅考驗啦、挑戰啦。特別咧，對於我哋一啲多元文化背景嘅家庭嚟講咧，個挑戰係更加複雜嘅。首先啦，認知障礙症佢本身個病情其實都會帶嚟一啲挑戰。頭先提到咁，患者可能記憶力佢會衰退啦，情緒會有起伏啦，行為會有改變啦。呢啲嘅改變咧，都會令到照顧者會覺得好焦慮、無助，甚至咧要用好大嘅耐心、同理心，先至可以同個患咗認知障礙症屋企人去溝通啦。咁第二咧，亦都係一啲照顧上面嘅負擔啦。因為患者佢隨住病情去惡化嘅時候，其實生活自理啊、食飯啊、沖涼啊，或者一啲個人衞生啊，慢慢咧都會需要多啲嘅協助。咁當然第三都係一啲經濟嘅壓力啦，因為照顧者咧佢會需要啲時間去照顧屋企人啦。冇錯。係啊，咁甚至可能少咗工作嘅時間，甚至我哋都見過有啲個案咧，就係話因為要照顧屋企人，所以返唔到工啦。咁當然帶嚟經濟壓力啦。咁同時亦都係有啲醫療負擔啊等等啦咁樣。
咁另外即係我哋成日都會見到，但係可能咧我哋都將佢個優先次序擺到好低，就係喺個心理上面。因為係啊，照顧者佢成日都會用好多時間去照顧或者去擔心啦。咁佢好多時都會感覺好攰啦、疲累啦、焦慮啦，甚至乎咧都好唔明白係點解屋企人會變成咁咧？係咪自己做得唔好咧？咁再加上我哋可能未必好熟悉用英語去溝通啦。咁呢啲嘅照顧者咧或者屋企人咧都未必好知道社會上面有嘅資源啊。我哋未必好熟悉用英語去溝通啦，咁呢啲照顧者咧都好未必去熟悉社會上面有嘅醫療啊，或者社會服務嘅資源啊，咁所以我諗華人服務社又好好啊，因為你哋都其實有好多唔同嘅服務啊。可以用一啲大家熟悉嘅語言去介紹俾大家知道。你講得好啱啊！因為我相信，如果患者嘅家屬咧喺個照顧嘅過程唔單止壓力大啦，咁佢生活嘅質素都可能會降低嘅。咁特別係喺即係一個英語主導嘅國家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又要問下 Wendy 啦。咁阿 Wendy，我知道咧，日常咧你都會經常接觸到長者啦。你係有冇話由邊方面開始發現佢哋有一個認知障礙症嘅問題嘅咧？係 Lily。好多謝你呢個問題啦。咁我而家咧就比較少去接觸即係話喺 frontline 嗰度前線去接觸我哋嘅呢啲客人啦。咁但係咧，通過平時我哋嘅團隊啦、我哋嘅同事啦，會分享喺日常嘅接觸呢啲長者當中咧，係有時候會有一啲細微嘅行為嘅變化咧，可以開始去察覺呢樣嘢嘅。咁例如係有啲長者咧，會係好短嘅時間內去重複同樣咁去問同樣嘅問題啦。或者忘記剛剛講過嘅一啲嘢，然後佢又重複再去問啦。有時候咧，佢哋會忘記咗佢哋自己好熟悉嘅一啲人嘅名或者係地點，甚至有時候咧，日常生活當中咧會好似好困惑啊，或者係呢啲判斷力都會有下降嘅情況㗎。咁除此之外咧，或者有時候咧，仲有啲老人家佢哋會係講嘢嗰陣時啦，會突然間就表達唔到自己想要講嘅意思啦，語句當中都會有時候會有斷，即係斷斷續續，而且咧會喺熟悉嘅環境入邊咧都有可能會係迷路嘅喎。係喎，咁呢個都真係會令到屋企人好擔心啊！咁我知道咧，你哋除咗同一啲長者接觸啦，咁亦都會同到佢屋企人去接觸啦。咁你會唔會觀察到佢嘅屋企人咧會面對一個乜嘢嘅壓力，同埋佢嘅有冇啲咩迷思？因為我發覺好多人咧都對呢一個嘅症狀咧係好多嘅謬誤嘅。咁你哋都會唔會去有一啲嘅指導佢哋一啲家居嘅照顧技巧咧？係。好似剛才Sylvia講咁樣啦，咁其實咧家屬咧係真係會面臨好多唔同嘅即係壓力，無論係喺精神上面啊，或者係經濟上面嘅。咁我哋咧個服務當中咧，其中有一個服務就叫做Home Care Package 啦。咁簡稱嘅話咧，我哋會叫HCP 嘅呢一個服務。咁我哋係其中一個服務嘅機構嚟嘅。咁我哋除咗去照顧長者本身嘅嗰個平時嘅一啲服務之外咧，亦會係多啲去同呢啲嘅客戶去溝通啦。希望喺各方面都可以支援到佢嘅。咁好多家屬喺面對自己嘅親人啦，被判斷為有呢個認知障礙嗰陣時，咁通常都會感到係真係會好大壓力同埋好迷茫啦。咁喺嗰種情況之下咧，部分家屬咧就開始其實係一開始係唔想要接受呢種現實㗎。咁佢哋會覺得會唔會其實係屋企人只係即係年紀大咗啊，年長咗個記性唔好啫。但係咧唔係有人咧會因為係長期照顧嗰陣時咧會感到真係好攰啦，同埋會好自責啊。或者係會問點解呢件事會發生喺自己嘅屋企身上啦。咁其實家屬好多時候咧好缺乏即係我哋即係多元文化嘅呢一類型嘅嗰個資訊啦。唔知道其實政府係有冇一啲補助或者係有啲專業嘅服務係可以去協助佢哋㗎。咁針對呢啲情況嘅話咧，咁我哋嘅團隊其實係會有提供一啲相應嘅情緒嘅支持啦，同埋係實際嘅方面嘅一啲照顧嘅。咁例如係指導佢哋啦，喺屋企嗰度，例如係幫佢去安排一啲我哋叫做職業治療師去營造一個安全啲嘅家居環境啦，減少佢哋嘅跌倒嘅風險，同埋咧透過一啲協助佢哋去了解每一位有呢一個認知障礙症嘅嗰個患者嘅話，其實佢可能
能對佢嘅生活作息咧係有唔同嘅一個即係記憶嘅。咁我哋會係通過一啲方法嚟幫助佢哋繼續去維持依長咁樣嘅生活作息嘅記憶啦，同埋有一啲簡單嘅標籤啊，例如係視覺上面嘅一啲標籤提示，去協助佢哋喺屋企能夠自理去生活啊，咁樣減輕一定程度去幫助佢哋嘅一個照顧者嘅呢個即係精神壓力啦。哦，咁你哋服務都好體貼喎，有一籃子嘅服務可以照顧到個患者同埋家人。Wendy 啊，咁我知道咧，華人服務社作為 Home Care Package 嘅一個嘅服務機構啦，咁其實佢裏邊有啲咩項目同埋服務咧，可以幫助到有關嘅患者或者屋企人咧？係，咁 CAS 啦，作為即係華人服務社啦，作為我哋HCB 嘅其中嘅一間服務機構嘅話咧，其實佢係具有多元文化嘅支援服務啦，嚟幫助呢啲有認知障礙嘅長者同埋佢哋屋企人嘅。咁我哋個服務啦，唔單止會包括咗一啲家居嘅照顧、個人護理、家庭嘅協助同埋一啲交通接送。咁其實咧，亦會為有認知障礙嘅長者咧提供咗一啲活動同埋支援嘅。咁例如咧，我哋其實係有一啲叫做日間暫式護理服務嘅一啲小組啦，同埋有一啲情緒支援服務咧，係幫助照顧者去減輕佢哋嘅壓力㗎。咁我哋嘅團隊嗰啲同事咧，其實都係可以講到有普通話啦、廣東話啦同埋英文，咁就係有呢啲多文化嘅語言去協助客戶同埋佢哋嘅屋企人去符合佢哋嘅文化同埋語言需要啦咁樣。除此之外咧，喺我哋呢度嘅一啲客人之外咧，我哋嘅同事係仲會係協助佢去申請政府嘅一啲相關嘅補貼嘅。哦，哇！咁你呢個服務都好全面喎，即係唔單止係即係服務本身啦，亦都可以去幫助佢哋去申請一啲政府嘅資源啊咁樣。Cynthia，咁我又問翻你一個咧，關於呢個認知障礙症咧，喺社區層面嚟睇，其實佢會為社會同埋經濟帶來一啲咩影響咧？同埋我哋又應該點樣去面對咧？咁其實我哋睇翻政府嘅數據啦，喺2020至2021年度啦，同認知障礙症直接相關嘅一啲服務開支，其實講緊係醫療啊、健康啊同埋照顧服務嘅直接開支咧，係高達37億澳元嘅。咁而呢37億裏面咧，其實好多嘢都未計算嘅。嗰啲係咩咧？就係由屋企人啊、仔女啊或者家庭成員喺屋企裏面去照顧一啲認知障礙症嘅患者，但係咧佢可能返唔到工或者減少工作時間啊，甚至退出職場啊等等，導致嘅生產力下降呢啲嘅。咁所以我哋都睇到咧，喺無論喺家庭層面或者社區嘅層面咧，我哋都見到認知障礙症其實帶嚟喺社會啊經濟上面個影響都係好大嘅。咁所以咧，我哋都好鼓勵一啲照顧者或者患者有需要嘅時候，就真係去要揾人幫手，亦都可以俾一啲嘅屋企人啦，可以休息下啦，咁亦都可以多啲唔同嘅資源去照顧呢啲嘅屋企啦。其實研究都講啦，如果我哋可以喺後生嘅時候開始着手去管理健康，控制一啲咧我哋頭先提過嘅認知障礙嘅風險因素啦，最多可以預防接近45%嘅認知障礙個案嘅。咁係啊，所以係咁高，原來係啊，其實個數據真係唔少㗎。所以我哋成日都強調咧，我哋應該喺中年甚至更年輕嘅時候咧，就開始注重我哋整個身體嘅健康，因為咧整個身體嘅健康咧，其實調翻轉都可以促進腦部嘅健康。咁咧如果真係出現咗一啲早期認知障礙症嘅症狀啦，咁我哋都要早啲去留意，早啲去睇醫生咧，其實都可以有助去改善呢啲腦部嘅功能，同埋減慢個病情發展嘅。哦，真係冇錯，因為都唔好等到問題出現嗰時先去解決。我相信係預防同埋提早發現真係好重要嘅。咁不如今日同大家又分享有冇啲簡單嘅認知變化檢查清單？咁等我哋都可以去即係分析一下，究竟我哋自己係咪走緊去呢條路啊，定係我只係普通冇記性啊咁樣咧？好啊 Lily， 我哋共勉認知障礙症嘅團隊咧，其實都製作咗一份認知障礙症症狀及變化檢查清單嘅。咁簡單嚟講，一個檢查嘅清單啦，咁大家可以去我哋嘅網站度下載啦。咁呢個清單咧，其實有咩用咧？好簡單嘅啫，裡面咧就會列咗一啲我哋認知障礙症早期我哋成日會見到嘅一啲嘅變化，例如頭先係一啲思維啊、記憶上面嘅改變啦，
仲有咧，譬如日常生活嘅改變，例如有啲人咧可能去處理日常嘅事務啊，交水費啊，去煮飯啊，做家務啊，都開始覺得困難啦，開始蕩失路啦，或者喺情緒上面咧都可能出現一啲變化，例如無啦啦覺得情緒低落啊，好唔開心啊，甚至焦慮啊、發脾氣啊，以往中意嘅嘢而家唔中意做啊，行為舉止同以前唔同咗啊等等。咁我哋呢個檢查清單咧，其實就會列出咗一啲喺認知障礙症嘅患者啦，早期嘅時候都好容易會出現嘅一啲嘅變化嘅。咁大家可以用呢一張嘅清單去睇下自己或者屋企人啦，有冇出現呢啲嘅狀況。咁如果有嘅，其實都唔需要擔心嘅。有嘅就拎住呢張清單同屋企人傾下啦。咁亦都可以拎住呢張清單咧去揾醫生求助嘅。因為我哋呢個檢查清單咧，其實係一個多語言嘅版本啦，有簡體中文、繁體中文、英文、越南文同埋阿拉伯文嘅，咁所以都適合唔同嘅朋友去用嘅。有冇話要中咗幾多個嘅清單咧，先至開始步入呢個認知障礙症嘅早期咧？其實呢個嘅清單咧，咁基本上我哋就唔可以用嚟做一個診斷嘅。點解咁講咧？因為認知障礙症其實係一個成個腦部健康嘅狀況啦。咁就算醫生咧都要經過好多唔同嘅檢查先可以做到呢個嘅診斷係定唔係啦。咁同埋咧有好多嘅一啲嘅症狀咧，我哋都會發覺同其他唔同嘅疾病咧都係相近嘅。咁嗱，我哋成日都鼓勵朋友咧，各位朋友就係拎住呢張清單。如果你發現上面有啲剔，而你係擔心嘅，就早啲去揾醫生去傾，早啲問下究竟係發生咩事。我哋成日都話咧，知道總比唔知道好，好過蒙查查，係咪？咁醫生可以即係拎住呢張清單，咁醫生咧都可以睇得到你喺日常生活上面啊、思維啊、情緒上面比較全面咁睇到究竟你嘅關注係乜嘢咧？冇錯。咁市民點樣可以攞到呢個清單咧？大家可以去我哋共勉認知障礙症嘅網站上面去下載嘅。咁當然啦，我哋嘅網站咧就係 www.facingdementiatogether.au。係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網站啦。咁其實除咗網站之外咧，我哋都仲有一啲嘅社交媒體啦，無論係 Facebook 啊、WeChat 啊，或者係小紅書咧，大家去搜尋共勉認知障礙症，其實都會揾到我哋嘅資料嘅。哇！呢個清單真係好有用啊！可能好多聽眾聽完之後咧，都好想自我檢測一下先嘅。阿 Wendy，我都想問翻你咧，咁你都處理過好多唔同嘅 case 啦，咁有冇話你見過一啲嘅類似嘅個案係令到你好感動嘅咧？係 Lily 我正好真係好想要去分享一個好感動嘅一個個案嘅。咁其實咧係發生喺最近嘅。咁其實本來呢件事咧，佢唔係單單嘅一個個案嚟嘅。咁其實係關於啦，咁我哋即係HCP 即係 Home Care Package 啦，就有安排咗就有每個月嘅一次即係一啲出行嘅即係俾我哋自己嘅一啲HCP 嘅客人啦。咁最近嘅話咧，我哋其實係安排咗一次去參觀悉尼大學嘅一個即係博物館咁樣嘅一個行程。其實我哋嗰位老人家啦，就係有90幾歲啦。咁佢其實已經係俾判斷咗係有認知障礙嘅一位老人家嚟嘅。咁平時嘅話啦，因為佢年紀比較老邁啦，而且又係有認知障礙啦，所以佢好多時候都係留喺家中，即係留喺屋企入邊咧，就好少係有機會去外出嘅。咁即係我哋嘅同事啦，即係我哋其中嘅一位就係Care Coordinator 就係我哋嘅協調員啦。咁佢就先幫佢安排好咗佢平時係熟知嘅嗰一位護工啦，喺佢個陪同之下咧，就去參與咗呢一個外出嘅活動㗎。咁之後咧，我哋咧就係講咗一個好感動同埋好欣慰嘅呢一個成個活動個過程俾佢嘅呢一位婆婆嘅仔同埋新抱聽，咁佢哋都感到好開心，同埋好難以去相信嘅。咁個活動過程咧就係嗰個婆婆啦，全程啦都係好開心啦。咁喺途中嗰陣時咧，仲有另外一位團友首先要講下啦，嗰位婆婆係廣東話嘅。咁然後咧，佢個團友啦都當然都係廣東話啦。咁大家
家都年齡相仿，先就大家一齊出去呢個團。咁佢個團友咧就係唱咗一首粵曲啊。咁啊熟悉嘅嗰個音樂旋律咧，就勾起咗呢一位婆婆年輕時候嘅美好回憶。咁婆婆咧佢個情緒就明顯高漲咗好多，同埋就係全程咁面帶笑容啦，影咗好多好開心、好靚嘅相啦，甚至係同呢位團友咧一齊去哼唱呢啲粵曲，咁就展現咗佢係好投入同埋好開心嘅嗰個過程。咁喺呢一次嘅社交活動入邊咧，我哋係真係真切咁樣喺近期係睇到婆婆係社交同埋懷舊嘅體驗啦，唔單止係豐富咗佢自己嘅呢一個生活，同埋對佢哋屋企人啦喺情緒嘅連結同埋喺認知嘅呢一部分嘅自己上面都起到好正面嘅一個作用咯。我都覺得好感動啊！因為好多時咧一到患咗呢個症咧，好多人都會覺得係好悲傷啊，甚至乎唔出街。咁難得你哋有咁多嘅活動咧，增加咗患者嘅快樂感，咁亦都令到個屋企人咧更加開心，因為見到個患者都活得咁開心啊！咁我覺得呢個故仔真係好鼓舞啊！今日咧真係好多謝兩位嘉賓咧，為我哋帶嚟咁實用又寶貴嘅資訊啊！我相信咧，如果透過社區嘅力量咧，能夠支持到患者同埋家屬啦，咁亦都令到大家對認知障礙症嘅認識啦，令到佢嗰個污名化唔再存在啦，令到大家咧都可以攜手去建立一個更友善嘅社區環境嘅。咁如果大家咧想了解更加多關於華人服務社嘅服務咧，可以到我哋嘅網站 www.cass.org.au 或者致電97894587 97894587。此外咧，我哋都有多個社交平台嘅，包括 Facebook、YouTube、WeChat、WhatsApp 同埋小紅書。如果大家咧都想參與華人服務社嘅活動咧，咁歡迎咧瀏覽我哋嘅網站同埋我哋嘅平台啦。今日咧再次多謝兩位嘅參與啦，我哋希望下次再見，拜拜。拜拜。如果大家都鍾意呢個節目，記得訂閱、點讚同埋分享，仲可以留言俾我哋，等我哋嘅節目做得更加好嘅。我哋下集再見。